因為我講嘢就好直接嘅，我唔會同你兜啲咁嘅嘢㗎啦已經。如果你嘅小三樣衰過你，你即係檢討下，明明偷食啊，佢小三啊，佢點解仲要係我做翻好嚟迎接佢？呢個先係大波挽回小三佢最大嘅心態，最大嘅敵人。你逼個男人落 commitment，你即係逼佢講大話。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做冇人可以喺另一半嘅手機笑住咁行翻出嚟。你瞓埋一張床同女仔瞓，你唔搞佢，你係唔尊重個女性，你冇禮貌。咁有一個咧就話啦，點解男人永遠熱戀期都 last 得唔耐？究竟點樣可以 last 得耐啲？呢個問題咧好有偏見性，假設咗熱戀期呢個責任係歸功於男方，你自己冇呢個責任去維持呢個熱戀期咩？你唔好覺得點樣可以令到男仔有熱戀期，咁你自己都要做啲嘢㗎。係嘛？咁第一就熱戀期呢樣嘢咧，點都係會過嘅，保鮮期點都係會過，唔會係永久啊。咁第一都有啲嘢咧，可以加深大家嗰個嘅熱戀期啦。咁第一就大家會有共同嘅興趣啦，呢個好緊要啦。同埋一樣嘢咧，大家會有個目標感啊，可以係打機，可以係大家一齊做 gym，可以係大家一齊揾錢，或者大家開個 channel 或者拍啲搞笑片。呢都係共同嘅一啲個目標嚟嘅。咁呢樣嘢咧可以令到大家有聯繫啦，同埋每一日都有唔同嘅進步。咁呢個係一個雙方都係要保持嘅嘢啦。咁另外就其實女仔咧係好需要保持自己嘅魅力嘅，即係你 charm 唔 charm 呢樣嘢，你要不停有新嘅嘗試啦，有新嘅學習啦。扮靚其中一樣啦，我好支持女仔去扮靚嘅。咁同埋假設而家興啲咩啦，你會去接觸一啲興嘅嘢啦，接觸啲新嘅事物啦 ，Pilates 啦，或者有興 AI。啦，或者滑雪啦，咁你當你接觸唔同新嘢嘅時候咧，我係男仔咧，我覺得你係進步緊啦，你每日都進步緊。咁我覺得你每日進步緊嘅時候，其實你對於我嚟講係新鮮嘅一件事嚟嘅。你個人要新鮮，你個感情先可以保鮮咯。我覺得小龍講得好啱，金句，即係我覺得真係唔好講係講緊觀眾嘅問題啦，係就算講緊我自己拍拖，我都會好想另一半進步咯。係啊，個進步唔係講緊個經濟能力或者咩，個進步係個心啊。係啊，個心啊，即係我覺得同埋好睇大家係一個咩人，即係除非大家都唔進步嘅，你明？大家都唔進步就算啦，就夾啦。咁但係如果假設我係一個我乜都去試，我乜都想進步，我不甘於現狀，我都會想我另一半係咁，因為我唔想大家差距喺價值觀上或者傾偈上係越嚟越傾唔到偈啊。即係有時，你明唔明啊？有時候可能我想傾某樣嘢嘅時候，你唔識，你就開始越嚟越多話題同唔到佢傾。係啦，即係呢個位，其實我覺得唔係個經濟能力上，而係個價值觀。俗語有句説話就係只能夠一齊享樂咯。即係你可能呢個係俗語嚟嘅喎，呢個俗語你交我講。即係淨係可以一齊玩啊！即係但係你去到一啲認真嘅話題嘅時候。我哋就傾唔到。你頭先咁樣講，我反而諗起個木門對木門竹門。你想講呢個啊？唔係啊，係啊，同埋即係我覺得呢個意思咧，唔係淨係講錢咯，係個認知都係啊，即係個認知都要木門對木門，竹門對竹門。首先你要保鮮咯，你自己都要保鮮，要不停咁樣學習咯。咁因為當個男仔發覺佢自己有進步，而個女仔冇進步嘅時候，我同你傾偈越傾得唔埋嘅時候，其實好危險嘅，因為佢同你傾唔到，同第二個傾。如果你進步揾到錢，你條仔仲傻地咁樣，你淨係同你即係開心打機，咁你傾偈認真嘅，你都揾第二個傾啦。傾唔到啊，唔係唔想揾人傾。跟住咧，佢嘅問題二啊，有咩女人嘅特質係能夠吸引到男人？哇！呢條問題問得好啊，你想知係咩？佢話咩女人特質永遠啊最吸引到男人係永遠啊？基於喜好嘅問題啦，咁唔同嘅男仔有唔同嘅喜好嘅，即係有啲中意可愛啊，有啲中意御姐啊，有啲中意性感，有啲中意點樣。嗱，呢個第一。咁但係如果講個特質嘅話，其實啱啱我都講咗，你係要保持魅力。你如何可以保持魅力咧？就係不斷咁樣接觸一啲新事物，保鮮。其實保鮮就已經係一個好嘅特質嚟嘅。咁我所講嘅對於對方嘅理解啊，溫柔體貼啊，呢啲其實大家都知嘅，我就唔講噶啦，即係大家都明。唔係㗎喎，即係呢啲係 must 嚟㗎，即係溫柔體貼呢啲。唔係，肯定會加分啦，肯定你唔會扣分先啦，你明唔明啊？肯定唔係一個扣分題先啦。唔會有啲男人中意嗰啲好 man 嘅女人嘅咩？唔係 man 可以，但係你一定要有嗰一面，你明唔明白？OK， 即係長期 man。即係其實咧，嗱，我想問，咁係咪真係一個女人，譬如喺出面 man，但係佢翻到屋企都最好小鳥依人咁樣
唔係話，即係話我對住男朋友我都可以打情罵俏，整蠱下你啊，兇下你啊，咁但係你一定要有即係溫柔嘅嗰面咯，你唔可以完全齋兇或者齋。你有冇啊？你有冇呢面啊？我諗係咪真係人哋所講嘅剛柔並重？咁啊最好啦。係啊，最有魅力嘅女人係剛柔並重。其實調翻轉啦，當一個霸道總裁好溫柔對你嘅時候，正啊！呢個溫柔先係有價值嘅。愛啊，啱啊！所以當你係一個御姐嘅時候，好成熟但好溫柔對我咧，咁你個價值就好大。你對我溫柔唔係因為你乜都唔識，係因為你識，但係對我溫柔。即係反差，係啊！呢個就係你最中意嘅霸道總裁，但係又要對你溫柔。啱啊！適當嘅時候霸道，流晒口水。咁唔怪得你咁中意你男朋友啦。邊個啊？你咯。邊個男朋友？問你醒唔起咧？有個留言問思雅話：思雅而家男朋友係咪 keep 到進步，令思雅覺得同朋友滿意？係咪佢男朋友個小號嚟問㗎？唔係啊，都係我哋嘅頭號粉絲啊！咁 private 嘅問題，我咪唔答啊！佢咁樣講咧，我知道咗個答案添，你死唔死？唔係，我明啊！我哋下一題。其實嘉賓可唔可以講下有個現象，點解咁多小三係樣衰過正室？係嗱，首先我講呢個問題咧，係充滿好大嘅 bias 嘅，就係每個大婆都覺得小三會樣衰過佢。但係唔係嘅，真係唔係。陣間我會講啊，陣間我會講，同埋好多大婆嘅姊妹都係覺得小三係樣衰，係你啲姊妹先咁覺得嘅。好啦，咁第二就係大家要知道偷食嘅本質係咩啊？偷食嘅本質係新鮮、刺激，所以佢哋贏係贏新鮮。唔係贏靚過你，咁係任何一個女人都可以贏㗎啦。咁你都唔好太差先。嗱，第一就假設你個老婆，我當老婆咁樣講啦，容易啲區分啦嚇。你老婆有8-9分，咁但係你嘅小三都有6-7分啦，都有7-8分啦。OK，咁但係佢贏係咩咧？因為新鮮感，就好似我老婆係奧馬卡西嚟嘅，我日日都食奧馬卡西，你都食到悶嘅，你睇得悶。間唔中食個雲吞麵都要食下啲。間唔中出咗麥當勞，麥當勞都幾好食喎。所以你知道嗱，第一係咪樣衰咧？呢個有主觀嘅。咁啊，第二我真係當我樣衰都好啦。咁呢個係佢贏嘅，係贏我新鮮感。呢個係一個好正常，好多小三其實都樣衰過大婆㗎。呢個係客觀係事實嘅。但係因為佢嘅新鮮感，但係你永遠都唔知個小三贏喺邊度。你如果我哋男人揾小三，即係完全係贏喺個樣度咩？佢有好多嘢贏你啊，溫柔體貼又好，咁慘好多嘢贏你。所以咧，如果你覺得個小三樣衰過你嘅話咧，其實係悲哀嘅，即係樣衰過你，佢都要揀佢。咁你即係你諗下，你其他方面係做得有幾咁失敗，佢先要揾個樣衰都唔揾你咧。哇，好慘啊！呢個辣雞湯。係啊，呢個要好認真諗下咯。咁點可以預防另一半揾小三啊？呢個係真係人嘅性格啊，定係哪怕佢性格本身唔係咁嘅人，但係10個男人都9個滾咧？冇得預防啊，只不過係你發現咗呢樣嘢之後，點樣處理？就有觀眾問呢個問題啦。小三，即係譬如我問你點樣預防你唔勾佬，邊度預防到啊？大佬韞住你咩唔通？啱啊，我覺得反而發現咗啦。點擊？如果你越韞住咧，反而係仲衰。係啊，係嘛？你咁講會好 hurt 爆好多觀眾。即係 hurt 緊啊！即係要你醒啊嘛。因為我講嘢就好直接嘅，我唔會同你兜啲咁嘅嘢㗎啦。已經，如果你嘅小三樣衰過你，你即係檢討下。咁講下如何擊退小三啦嚇，即係都好多，我見到好多留言啲觀眾都有問呢樣嘢。但係我見好多觀眾問咧，其實佢哋有一個錯誤嘅心態，佢哋會覺得我教咗一招係對付個小三，或者一啲術嘅嘢。嗱，我哋有分道同埋術嘅，skill 咧咩道就係大家都明咩意思啦。唔好貪咁多術嘅嘢，真係要多啲道。好啦，咁我講下我以老婆為呢個例子啦嚇。我問下你啊，Chloe，如果你發現你個老公有小三，你會唔會想擊退個小三？我會走啊，我會成全佢哋。我會咁樣選擇噶。OK，咁你咧？我都係啊。係咪？係啊。OK，呢個係第一條路。第一條路就係當你嘅老公有小三，當你發現咗嘅時候，你要放佢走。第一條路。咁第二條路，因為唔係個個好似你哋咁灑脫嘅，因為有啲可能一齊咗好多年啦，有啲有小朋友啦。係有小朋友就真係可能難。有啲甚至乎個經濟係個男方撐起嘅。我係老公，我冇做嘢，我老公養我2個小朋友。哇！你話分啊？係我哋比較灑脫。唔係，不過你咁樣問，如果我有小朋友，我就都真係難講嘅。佢 exactly 試過人版，我有小朋友，再加我係結咗婚，再加我好多年。係，你會俾佢養先？
不過我係啦，不過我冇俾佢養。咁好啲。所以我係即刻走嘅。係。我係立即走，諗都冇諗。立即選擇離婚嘅，因為我4C到嘅問題就係、我會考慮究竟之後佢會唔會啦，然後我小朋友何為一個健康嘅家庭啦，即係我會諗呢啲咯。咁、然後我當其時諗嘅就係、我4C到佢係會再發生啦，然後亦都4C到將來唔係一個健康嘅家庭啦，加上同佢一齊，因為你會有條刺啦，會係咁因為呢樣嘢。你點咁肯定佢會再發生咧？因為即係我聽過佢都好誠心咁樣道歉啊，又挽留咁樣噶嘛。你點4C佢？因為係都唔係第一次啊。係啦，唔係第一次啦，同埋性格嘅問題啊。係啊，因為你太了解呢個人，同埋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就經濟。因為我嗰下諗嘅第一樣嘢就係，因為我要即刻走，我要去揾地方住，係啦，我要即刻諗點樣我要take care 到我嘅小朋友，呢啲全部都係錢咯，係啊，所以係我係喺我自己有經濟能力嘅基礎底下，我就選擇咗我認為最好嘅嗰個選擇，就係離開咯。咁即係大家都講咗一個唔挽留嘅路線啦。咁我講過即係要挽留應該點樣做啦？即係我當有經濟照顧你啦，或者當即係有仔女，雙方家庭都好 close，唔係一個咁容易做嘅決定嘅時候應該點樣啦？咁我想講喺呢個三角關係嘅時候咧，可能好多大婆都覺得小三嘅地位好高嘅，但我想講而家地位最高嗰個咧係個大婆。因為個老公咧係處於劣勢嘅，第一喺道德層面佢係一個劣勢啦，小三個道德層面亦都係一個劣勢嚟嘅。大多數結咗婚嘅男人去偷食咧，超過一半大多數都係冇諗過離婚嘅。唔係啊，因為要離婚就唔使偷食啦。係啊，即係唔使偷食啦。係 make sense 嘅。係啦，我講大部分男人去偷食或者男人有小三離婚嘅最大原因係個大婆造成嘅。大婆係個主導權，即係你有小三。行邊條路咧，其實由大婆決定。我講下一個嘅分手成本啦嚇。老婆嚟講咧，你要離婚嘅成本好高，但係你要飛過小三其實好容易嘅。咁呢個時候咧，你講一個孫子兵法啦，有一個説話啦，你要記住啦，就係、不可勝在己，可勝在敵。簡單啲嚟講咧，就係我自己可以做嘢咧，就可以處於不敗之地。但係贏唔贏呢場仗咧，係靠佢。佢嘅意思係個小三，只要我保持自己唔輸，個小三做錯嘢咧，佢就會冇噶啦。咁所以如果你發現你個老公而家偷食或者做小三，第一件事記得第一件事，千祈唔好同佢嘈。你同你個老公嘈，你個小三唔該晒，我就係想你哋嘈。每一次個老公同個老婆嘈咧，都係小三唔該你嘅時候。所以呢個時候你一定唔可以同老公去嘈呢樣嘢，同埋有少少方式就係話你可以唔出聲搬出去，搬走咗屋企，唔係話你完全 block 晒失蹤喎，即係佢知道你安全，佢知道你翻咗屋企，佢知道你翻工，但係你要搬出去，你唔使，但千祈唔好嘈啊，千祈唔好嘈呢樣嘢啊！如果你哋係有仔女嘅話咧，千祈唔好帶個仔女走，留翻個仔女喺度留翻屋企。你個小三唔係，留翻個。俾個男人。個男人知道冇咗老婆之後，原來湊個仔女原來咁辛苦，原來冇咗個老婆咁唔慣，咁拿手唔成勢嘅時候，小三唔會第一，小三唔會去屋企先啦，正常唔會咁大膽啦，係咪先？咁個男嘅方發覺，喂冇咗老婆咁唔慣嘅時候，就點啊 call 個老母幫嚟幫手。咁佢阿媽過嚟幫手嘅時候，咁佢就變咗千古罪人，係啦，又鬧埋佢啦。咁所以呢段時間咧，我講多少心態咧，就係如果你係大婆嘅話咧，你要知道你個對手唔係小三啊，係個男人，係同埋係你自己，係自己啊，係自己唔係輸，係啦，你就贏㗎啦。你唔可以關注太多小三嘅嘢，同埋千祈唔好真係鬧小三，唔好。我都覺得好醜怪啊！係啊，唔好鬧。如果你真係鬧小三咧，如果我係老公嘅話，你即時扣分嘅。如果你係我老婆。佢係小三，你鬧佢啊！我啲分數即刻偏向咗嗰邊嘅。第一，你係衰人，你小氣；第二就係你喺度示弱，哎呀，老婆鬧我啊！咁我一定幫佢嘅，一定幫佢。所以第一條咧就係你要冷靜，唔好同佢老公嘈。第二條咧就係你要無視呢個小三。你真係要無視佢，你唔好炒佢。我已經代入咗你係小三啦。咁好多女仔咧做到一半嘅時候，最大嘅敵人係咩？就係我諗，明明錯嗰個係佢。明明偷食係佢小三啊，佢點解仲要係我做翻好嚟迎接佢？呢個先係
大婆挽回小心嘅最大嘅心態、最大嘅敵人，個心態真係要好強。就係因為你哋有對錯之分，明明係我老公錯，仲要我咁樣去氹佢，仲要我咁樣唔鬧得又唔成，仲要我自己扮靚，仲要我自己點樣。咁呢個心態咧就毀咗你去挽回你個，或者呢個心態會毀咗你去擊退個小三。咁所以當你發現咗呢個小三，第一好似佢哋咁樣分手，如果你哋唔分，真係要箍煲或者真係要擊退嘅時候，你個心態一定保持住，就係話唔好講對與錯，係冇對錯噶啦，唔好再講明明係佢咩，所以唔抵。冇對與錯。呢個就係你挽救唔到嘅最大嘅敵人係呢樣嘢。好啦，然之後你去離開咗啦，你去做自己嘅嘢啦，去做 gym 啦，開心啦，扮靚啦，繼續去玩又成啦。但係你唔需要特登去遲覆嗰個男仔嘅，即係特登係咪我唔覆你，唔需要你我食咁飯，翻屋企翻工，咁自然就 OK 嘅啦。做翻個正常嘅人，但係又唔湊小朋友咁樣。係啦，唔湊小朋友又唔使理佢。咁呢個時候咧，有啲女仔就喺度諗啦，咁我離開1個星期，咁呢個男人咪 fit 到正？冇網管喎，咁佢同個小三翻天覆地都得啦。咁其實唔係嘅嗱，如果呢段時間你發現咗個小三，你同老公去嘈嘅話，而個老公嘈到佢唔想翻屋企咧，咁你先至係最大鑊。咁但係你而家離開咗，你留低一個空間俾個老公自己喺屋企嘅時候咧，其實佢係不安嘅。第一，大多數出軌嘅男人咧，一定有愧疚心嘅，唔多唔少都有愧疚心嘅。但係你要保持你個老公有愧疚心。如果你鬧佢，你發爛渣，喂，我啲愧疚心冇晒。有愧疚心對你仲好啊。係啊，我覺得，睇嚟我偷食真係啱，即係睇嚟我冇揀錯人。呢個咁溫柔，即係一個咁溫柔，一個咁巴渣，係你令到我覺得個小三啱咗。係我嘅問題。係啦，你令到我覺得，即係小三又唔該晒，又多謝咗你啦。你走咗大概1個星期嘅時候咧，你會翻屋企啦。嚇，要翻屋企？要翻屋企㗎，唔係永久走㗎。因為你走呢個原因咧，你係令到你個老公唔慣。你知唔知點解？如果你離開咗1個月或者2-3個星期，條仔會慣咗。喂，湊仔湊，喂，唔係我都識湊喎，而家就 OK 冇問題喎。喂，唔係條女唔喺度，喂，仲好喎咁樣，令到佢慣咗。咁所以你呢段時間你要 free 收，然之後再翻嚟，但係永遠都要保持一樣嘢，你就係千祈唔好同我嘈。當你翻咗屋企，突然間翻到屋企，你有冇同我嘈？呢個時候個男人係會好囉囉攣，或者佢會主動同你講，不如傾下件事究竟係點？唔好用你，因為女人咧，等個男人自己講。因為女人好中意逼個男人落 commitment 嘅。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下次唔好咁？你可唔可以應承我咩？死啦！我成日都係咁。你有冇應承？千祈唔好咁樣。係啦，你逼個男人落 commitment，你即係逼佢講大話。或者係金句。我好想佢做一樣嘢，咁要點咧？如果你睇個男人係咪真係知錯咧，你唔係真係要聽佢講 sorry 嘅，你要睇佢嘅行為。即係譬如佢而家識得話接你收工啦。或者又識得俾啲驚喜你啦，或者你要 feel 到佢 care 你多咗嘅，咁你 feel 到佢 care 你多咗，你就無謂真係逼佢講嗰句 sorry，或者逼佢落即係睇行動就去 commitment 去做呢樣嘢。有個留言好好笑啊！我想講，我有個朋友老公有小三啦，但係佢老公每個月都俾100萬零錢佢㗎，所以佢好 OK，仲話好開心。佢話老公有第2個嘅話，就等於佢老公真係好 charm。其實係啊，我都覺得係。咁呢個咪真係好似6索5索定6索5索啊，索係5索，係5索。嗱，一個成功嘅小三咧，佢永遠都唔會同個男人索取太多，佢知道個位置喺邊嘅，甚至乎我叫你喂，不如你今晚翻屋企陪下你老婆啊咁樣。哇！呢個係高段位嘅小三就係咁樣嘅。咁我想講調翻轉，就係如果你係一個大婆嘅話咧，你都千祈唔好耍小氣。咁我要咁啊！你快啲去陪你嘅小三。我唔需要啦，唔好嗱，你咁我聽到呢個即係都係串我，即係咁好啊，咁我揾第2個添，揾小4添啊！即係第一步就咁樣行咯，咁第2步、第3步咁之後先再講啦。點解依家咁多人都會出軌？呢個唔係而家嘅問題，呢個長久3000年嚟歷史都係有出軌呢個問題。只不過而家有 social media，你先覺得多咗人出軌。唔係，我同佢講啦，出軌呢樣嘢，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一夫多妻咧係2000年嘅歷史嚟嘅，一夫一妻係幾百年嘅啫。人性咧係一夫多妻，我同佢講，無論係中國、外國都係一夫多妻。其實一夫一妻係反人性，我同佢講，即係我唔係話呢樣嘢。因為我哋係動物咯。呢個道德嘅問題先有一夫一妻嘅問題。咁你點解而家先有出軌？以前
我溝女咪以前唔溝女咯，係出軌，以前係光明正大三妻四我咪妾。娶多幾個咯。啱啊，有啦。另一半如果堅決唔俾手機密碼或者 Face ID，應唔應該同佢結婚？咁你梗係唔好問佢攞 Face ID 同密碼啦，唔好問佢攞添啊！有一句説話咧就叫做冇人可以喺另一半嘅手機笑住咁行翻出嚟。好驚啊！呢句好正喎。無論係男仔睇女仔手機，或者女仔睇男仔手機，都冇人會笑住出翻嚟。你有冇呢啲經驗啊？即係睇完手機笑住出翻嚟係咪？舐嘢經驗？咁梗係有啦，一定有啦，舐眼添啦。但係唔係嘅，咁如果我依家呢一任就真係笑住出翻嚟睇完，真係個，你真係全部都係有睇啊籃球嘅喎。哦，係啊，唔係我唔係特登有冇睇佢睇㗎計數。機啊？你有冇睇過第二部電話？冇啦，佢真係冇嘅，佢嘅圈子係真係好鬼講笑好鬼清澈嘅。個男仔俾你睇手機呢個 bonus 嚟嘅。嗯你唔好覺得男朋友就一定要俾佢睇晒所有嘅係嘢，你都未必俾佢睇晒所有嘢啦。大家會有空間噶嘛，嗯因為有陣時可能每個人都有私隱個女仔，譬如你係我女朋友，我覺得你好乖嘅，但當我裝你手機嘅時候，可能我都見到你同其他男仔傾偈，有啲笑哈哈，有啲心心，但係其實冇但係嗰啲心心其實你冇嗰啲意係啊，其實思嘅。冇意思嘅。但係我睇完咧個關係就會出問題啦。係啦，一定會有呢啲嘅問題，你係唔會開心咁出翻嚟。可能你 D.M 啲男仔或者男仔 D.M 你，你有覆，嗯但可能都冇乜意思嘅。但你睇咗你就好大意思咯。嗯所以盡量就直頭唔好睇另一半嘅我都覺得唔好電話，係啦。睇，係啊，我都覺，我都唔唔好特登去同意睇試探佢咯。佢特登俾你佢話睇。咁咪永遠唔會知道對方出軌咯。誒呢個我想回應，如果個天係要俾你知對方有呢撚嘅話咧，你一定會知咯，唔一定係要透過電話咯。有好多嘅，我好多例子㗎，好多係喺啲朋友撞到，又或者係總之自己發現有好多啲例子。個天其實要俾你知，一定會俾你知。嗱，佢一個問題就係話，咁咪永遠都唔會知對方有冇出軌嘅問題。點解你要假設佢有出軌咧？點解你要尋找你心目中嗰個證據咧？係喎，係邏輯喎。你靚女，我一定係假設你多仔溝，我瘋狂尋找呢個證據。其咁一實你係定揾到㗎呢啲證據。係啊，你係假設咗而揾證據，你唔應該要有呢個假設。譬如我點樣去判斷一個渣男？你點解要假設咗全世界都係一個渣男咧？啱啊，係啱啊啊，，你假設咗咁對方出軌。你諗下，你自己吸啲咩翻嚟？你吸翻嚟㗎啦，俾你聽係。就一定出軌咯。同埋你咁樣諗就係一定出軌咯，同埋你對方咁樣對現任都好唔公平。係啊，即係你可能因為你以前嘅一啲經歷，你令到依家係咁喺度猜疑自己嘅現任。同埋你要諗咧，就係每一個人都係個別例子嚟嘅。你唔係因為男人出軌、女人出軌，你就對所有男人失去興趣。有冇得私人諮詢喎？我想講呢個問題好多人問，真係好多人問，係我哋嚟緊係真係會有想搞搞呢一個諮詢。係啊，同埋咧小龍都會搞，係啦，但係詳細我哋之後再講。一陣留低傾下，可唔可以會員先請小龍講下外國 dating culture？依家好多人都係由 casual 嘅關係開始，愛同性嘅關係啦，個順序係應該要點啊？咁第一嗰個外國嘅 dating culture 係咩？我就唔係好知嘅，因為我又冇本地人同過即係鬼妹咁樣，即係一齊過咁樣，唔係好知啦嚇。嗯咁另外佢想講嘅係咪都係 casual 開始呢個意思係我諗係係咪真係而家試車嗰啲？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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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係咪搞嘢先一齊定係一齊咗先搞嘢咧？我覺得而家呢個世代就冇分得咁清嘅。咁我自己個經歷都係超過一半都係即係搞咗先話喂佢一齊。對我嚟講更加有效啊！特別係我覺得呢啲咁麥咧，特別要同男仔講啊。大部分男仔溝唔到女咧，都係我哋阿媽教你就係做一個好男人咁，俾你阿媽阿爸教到你成為一個 nice guy。其實就唔係嘅，如果有得食嘅機會，一定係食咗先嘅。因為一個我哋喺度教壞我哋啲觀眾。嗱呢個唔係教壞，教你哋成為 bad 絕對唔係教壞。話俾你聽，因為當個男仔溝女嘅時候咧，其實冇經驗嘅男仔咧，佢係唔知呢個女仔究竟受唔受溝嘅。我溝緊你嘅時候，我有經驗，我即刻拖你，即刻 kiss 你。但係冇經驗嘅話咧，明明食得佢都唔敢食。但係，如果太快，但係我唔係講快，我係講到達某啲階段。嗱，譬如我同你認識咗都2個月，我追你 date 咗好多次單獨㗎啦。咁其實你心目中好明顯係啦，你心目中 OK 你都 OK 嘅，因為你唔 OK，你唔會見咁多次啦。係咁但係我出咗第5次街，我都仲唔拖你手，都仲唔掂你，你會點啊？會快一啲啊！5次好快喎。我譬如啦嚇，一個唔係喎，你係咁嘅。出你出到5次，其實你好有 feel 噶咯。其實多數男仔有時溝唔到，你唔係即係你溝唔到，係你唔敢溝 feel 唔到呢個女仔其實已經唔識 feel。係得咗，
但係你唔進攻，即係明明我約你去迪士尼，開心嘅，咁你放煙花你又拖我啦，啊放煙花你又唔拖我，哇去迪士尼都唔拖啊，真係鉗嗰啲喎。咁你第二日都應承得你去迪士尼啦。喂，我想講咧，去主題樂園都係一個好好嘅 test 個女仔有冇興趣，因為冇興趣一定我啦，我唔知係咪我唔能夠代表全部女仔啦，但係我應承得去迪士尼咁樣我就 OK 咯。嗱，我見到呢個網民話啦，即係佢阿媽就咁樣教佢啦。嗱，我同所有嘅聽眾男仔講個説話咧，就係話，如果你哋想溝女問意見，你千祈唔好問女仔，同埋千祈唔好問呢個女仔嘅身邊嘅姊妹，因為同你講，女人係唔了解自己嘅，你嘅對手先了解你嘅。你問女仔點樣溝女仔咧，女仔會同你講。你起碼送扎花先啦，唱個 K 送個小送條春咩？好多多餘嘅嘢係唔需要做嘅。即係有時啲男仔溝女咧，唔係阿媽咁樣教你 gentleman 嘅，因為姊妹咧會教你 gentleman 啦。但係真正嘅女人中意嘅係霸道總裁，有陣時真係要逼東下話俾你聽。逼東，其實都幾同意。逼東一好使好用啊，同你講，其實都幾同意。係啦，咁所以你唔好教壞咗呢樣嘢先，即係唔好聽阿媽講 nice guy 添呢樣嘢先。咁啱啱我想講就睇水溫咯，睇水溫咯。咁如果個水溫 OK 嘅話，你要出手啦已經。水溫 OK。佢問係咪一定要問收費嘅對手？好笑喎佢。係啦，我揀男人都係問佢㗎。真係我聽。我講翻呢個網民問嘅問題咧，就係話究竟 casual 開始啊，即係性同愛嘅關係係點樣咧？我答所有男人就係話，如果你 feel 到嗰刻呢個女仔係食得嘅話咧，你可以食咗先。再慢慢去同佢都得嘅，即係你冇 miss 咗呢樣嘢啊！即係呢個我哋叫 miss window， 即係 miss window， 即係譬如我嗰時聽你，我應該唔講得，費事。我聽我分享哇咁都唔使，有冇搞錯？冇啦喎！指住佢啊！咁樣講完，我都有個 case 咧，有個 friend 好好笑，佢係真係講到明，個女仔係好 hurt 嘅，個女仔會 hurt 添啊！話唔知點解上到屋企兩個瞓埋同一張床，然後個男嘅竟然冇搞佢。我同佢講啦，個女好 hurt 咯。你瞓埋一張床同女仔瞓，你唔搞佢，你係唔尊重個女性，你冇禮貌。條女喺佢隔離，即係你唔扯旗嘅話咧，你係完全係冇禮貌嘅。即係驚個女仔反對。我驚個女仔，如果女仔驚被拒絕，驚拒絕，驚被拒絕。咁拒絕咪拒絕咯。其實正常嚟講，拒絕應該繼續添嘅，即係你要扯多兩扯，一定要多。即係你唔好去到強姦嗰個部分就得㗎啦，咁樣。係啊，即係我諗有經驗嘅男仔應該即係聽得出，要係要咁樣先得㗎。真係好好笑。嗱我講個女仔嘅心態就係如果個女仔嘅心態佢 ready 俾你食或者 ready 做佢女朋友嘅時候，而你 miss 咗咧，對於個男仔嚟講係好大鑊嘅。所以男仔溝女咧唔好記住 step by step， 首先乜，唔得嘅跳步嘅，要跳嘅，同埋教多少少啊。如果男仔溝女嘅話咧，中意打尖。咩叫打尖咧？就係話，如果呢個女仔係個網紅嘅話咧，你就千祈唔好成日同佢 DM， 因為你同佢 DM 咧，你又成為咗個 IG 上面嘅其中一隻狗，其中一隻舔狗。如果呢個女人係喺夜場度酒吧好多男性朋友，你 date 佢就一定係 date 日頭，唔好 date 夜晚。你一定要排一個少人排嘅隊，譬如你係成日飲酒嘅，我就約你去做 gym。咁小龍係約我做專嗰條隊嘅喎，唔係飲酒嗰條隊嘅喎，咁我好記得你。你就同其他人唔一樣。打咗尖啦，你明唔明啊？打咗尖啦，我約你去水上公園，我就唔會約你去 wave party。係啦，咁調翻轉喎，如果你係個乖女，要收費啊！呢條片真係。收啊！如果你係乖女嘅話咧，我約你去酒吧。哦。調翻轉。哇！我想講有人用過呢招，有人用過呢招。哇！冇人帶過我食水煙，我食水煙幾好玩喎，好新奇喎。咁你嗰條隊就唔同啦，所以記得啊，你對住網紅嘅話咧，你千祈唔好成日 DM 佢嗰啲咁嘅嘢，因為佢當咗你係嗰個狗公嗰條隊啊，狗公隊啊，狗公隊。如果你有 WhatsApp，你就盡量 WhatsApp，因為 WhatsApp 條隊係少過 IGDM 隊嘅，你識得分隊，好笑，識得分隊呢樣嘢。咁你視乎翻你個女仔係咩性格，去針對佢打尖，唔好排多人排隊。咁樣聽你講，即係你應該大部分好多你嘅女朋友或者係啦，會係網紅啦。你咁樣講，咁點樣你要溝網紅？你第一下一定係 DM 先㗎啦。咁你點樣做咧？極速攞第二啲 contact，例如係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然之後轉一個平台。因為我喺 IG 平台咧，我唔夠抽嘅，因為你太多 DM 太多嘅。但係我轉咗 WhatsApp 平台之後咧，條隊即係近咗。然之後轉咗 WhatsApp 平台，極速要 dating 要見面，同埋你喺攞咗個呢個女神嘅 WhatsApp 嘅時候，你唔可以喺 WhatsApp 傾太多偈，
傾太多偈咧，你就冇偈好傾。所以你留翻見傾面啊！一定留翻見面傾。譬如我喺網紅，我識咗呢個 Chloe，我咁啱我 DM 咗你，咁啱你肯覆我，大家都 OK 啦，叫做啦，可以做到個朋友，攞咗 WhatsApp，跟住我同 WhatsApp 傾，WhatsApp 就唔好傾太多情情塔塔，簡單啲講，不如我哋見個面飲個咖啡，或者食個 lunch。嗱，千祈啊，第一次date女仔咧，唔好 date高級餐廳，因為高級餐廳對於女仔嚟講，佢係有壓力。第一，佢唔係好想見你嘅話咧，佢對於個咁大壓力嘅 fine day 咧，佢唔 ready 嘅，你又唔係咁吸引，我準備同你 fine day 3個2個鐘時間，未必想見你。但你低我飲個 coffee 或者食個下午茶，食個 lunch tea 咧，我冇所謂，翻下工經過，攝下時間傾過。咁你當你見咗面嘅時候，恭喜晒啦，你就去咗見到面嘅嗰條隊啦，你就唔係冇問條隊又短咗啦，咁樣去。加深你個溝女都咁多攻略，我都你可以令佢出嚟咧，因為實會覺得奇奇怪怪，因為冇一 DM 冇識出嚟啦咁。嗱，首先你 DM 嘅時候一定唔可以超狗公先啦，你唔可以講，同埋你 DM 唔可以講嗰啲你好靚 ，DM 都有身材好好嘅。嗱 DM 咧有少少方式嘅啫，越係索嗰啲相咧，你明知越係多人 DM 嗰啲 po 就千祈冇 DM。好 smart。係啦，但係佢 po 咗個魚蛋，你明知條魚蛋冇人 DM，你就冇，魚蛋幾好食，我邊度買嘅？佢就會覆你㗎，因為啲魚蛋冇人 DM 佢啊嘛。你又啱喎，真係好笑，係啊。你係嘛？你 po 啲性感泳衣，因為咧幾廿條 DM。因為我係好唔中意啲男仔咧喺啲即係可能自拍你好靚咁樣，我真係完全唔會理佢。但係反而我 po 啲書有個句子，我又睇過喎。跟住佢話佢會問我邊本書啊，你推薦下。我會覆我呢啲，因為正常對答啊嘛。但係我真係唔會想覆佢，你好靚，頂你想講咩啫？多謝，連多謝我都唔會覆啊。係啦，更加多嘅就收費。係啊，真係要收費啦！呢條片都已經冇得見面唔加入，唔係啊，最貴嗰個就有啊！你問緊最平嗰個，梗係冇啦。喂，俾520見到我哋都好抵啊，係咪先？即刻諗下呢一樣嘅 friend meeting。今次啦，我哋好高興啦！阿樂道嘅精氣神贊助我哋呢一個直播啦。咁然後呢一個咧就係男性嘅機能產品嘅。咁除咗係可以令到性愛方面係啦，男性嘅活力方面更加持久、更加強之外啦，其實係佢成個男性嘅保養都 OK，即係肝啊、腎啊都 OK 嘅。咁就有海龍、海馬、黑馬卡呢成分啦。德國專利成分植威肝啦，跟住研究證實食8星期8成半嘅男士機能有改變，提升堅硬度同埋持久度，平時做運動效果會更加好㗎。私下男朋友同款，係咁記得我哋咧係有呢一個嘅30蚊嘅優惠券放喺 info box 嘅，咁大家隨時去拎呢一個優惠啦。好，咁我哋都差唔多啦。好啦，咁我哋有咩就再講。Fans meeting，我哋再通知大家咯。好啊，好。我驚冇人嚟，得3個人。係咯，如果我哋 fans meeting 得嗰幾個人嚟，點搞啊？係啊，同埋大家真係要諗下 fans meeting 做啲咩咯。咁我哋先搞咯。如果唔係，我諗食下嘢先咯，可能 party room 食下嘢或者唔知。大家諗下。好啊。